咧，我就有1磅嘅菜心苗喺度，我就想做呢一個好簡單嘅，就係清炒呢個菜心啦。嗱，咁菜心苗係特別好炒嘅，因為佢啲款又幼啦。咁咧長長一條，我將佢切開一半先，呢度1磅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大火熱鑊。然後咧就加1湯匙嘅油，嗱呢個半湯匙我加2次，然後就要等佢熱咯喎。嗱，炒菜個個都識炒，而炒菜最重要嗰樣咧，即係我自己覺得咧，就炒出嚟油油綠綠，你唔會話見到啲葉燶晒啊，咁就炒得好噶啦。嗱，好啦，啲油熱咯喎。咁我就將啲菜擺晒落去啦。嗱，我啲菜本身就濕濕地嘅，洗完之後，跟住咧我就要炒啦。嗱，我就會寧願啲菜咧帶少少呢一個嘅水氣，唔會話停到佢好乾水咁啦。因為我覺得咁樣咧，啲菜咧有啲水氣就冇咁易燶啦。嗱，我兜咗佢一陣，唔係好耐，約莫係半分鐘到啦，半分至1分。咁我就會加入呢個味淋，加夠3湯匙，然後我再兜啦。咁如果至於個料酒咧，如果你喜歡鹹香嘅話，帶啲鹹味嘅咧，就用米酒都得。但係我本身中意甜香咧，所以我用味淋。好啦，然後加調味，一路都係用緊大火。嗱，就加入半茶匙鹽，1茶匙糖。跟住炒勻佢啦，再炒多一陣。嗱，好啦，炒起啦，咁就可以熄火㗎咯喎。係咪好容易呢？而最重要嘅呢，就係炒出嚟嘅菜呢，就唔會老嘅。開飯啦！嗱，大家睇下啲葉幾靚，嫩嫩綠綠。